12年都係咁做啦。過到嚟咧，我覺得冇話大家講到咁串。希望都會重開嘅。一睇到消防鐘又到下一道菜。我碟咁靚到飛起啊！點解唔係話我個樣靚到飛起啊？Hello，大家好！望到今集嘅背景，覺唔覺得有啲唔一樣呢？依然唔係5星級酒店，今集咧就帶大家嚟到彩虹村食一間看似好貼地，實質上非常之離地嘅餐廳，就係東壁酒家啦。點解話佢超級離地呢？因為我喺網上面係完全 book 唔到㗎。今集我哋就嚟睇下呢間位於彩虹村，連彩虹村嘅居民都 book 唔到嘅餐廳，究竟係食啲咩㗎啦？你就咁望佢嘅裝修咧，係非常之舊派啦。其實佢哋嘅菜式咧真係好舊派嘅。我上年咧係嚟過一次，咁啱食咗佢哋嘅蛇羹宴，呢個價錢嚟講咧係相當之唔錯嘅。但係今年再 book 多次嘅時候咧，佢哋點解唔再做蛇羹啦？蛇宴咧師傅退休啊！唔緊要啦，我哋就入去感受下佢哋嘅氛圍啦。因為咧，老闆開心嘅時候會唱歌。佢唔係中意同你一齊合唱，佢係中意自己一個唱歌。以包場，唔好諗住 walk in 入嚟啊！其實今次嘅 menu 咧，我哋都係要預先預訂嘅，有好多菜式你唔預訂咧，嚟到係冇嘅。好似上年我哋嚟到先知道咧，原來馬拉糕都要預訂嘅，佢呢度馬拉糕超好食。呢個就係老闆娘啊！好味啊！第一次嚟咩？大部分都係第一次。從台灣特地嚟的。謝謝。呢一個咧係 off menu 嘅，今日嚟到佢就話：我哋有個鴨翼鴨扒扒，你加唔加啊？乜都加啦！長嚟到我哋由港島特登飛過嚟呢度啊！你睇下。我選到成條脷都真係食晒啊！芹汁白肺湯，好足料啦，又有陳皮啦，又有埋蜜棗啦，我覺得係好似啲屋企飲嘅愛心靚湯咁。我覺得佢呢度做比較家常菜啊，食落去你唔會覺得多味精啊，又或者好多花巧嘢啦。酒杯如果你想用好啲咧，都可以自己帶過嚟啦，因為呢度你只會用一啲水杯飲，但係舊時嘅酒樓就係咁噶啦。暫時食咗2道菜啦，我覺得好似翻咗去爺爺嫲嫲屋企咧，新年食飯咁樣咯。除咗好 warm 啦，呢度每一台都係一家大細啊，老闆娘啦，親戚過嚟遞餸嘅時候都會寒暄幾句啊。我覺得冇話影片度睇大家講到咁串，又過嚟一齊傾偈啦。去台北去邊啊？台北台南。佢哋一拎做到下一道菜啊！香港嘅人每次去飲啦，或者喺啲酒樓一定會食到嘅酥炸蟹鉗，哇！佢真係樣樣都好足料嘅，你睇下咧，啱啱個湯啦，淨係一細碗嘅湯渣咧都剩咗咁多蟹鉗咧，哇！啖啖都係蟹肉啊！我見到咧，傳說中話好中意唱歌嗰位老闆，但係佢暫時仲未拎住支咪，可能佢同我哋一樣啊，食緊前菜，醞釀緊情緒。哇！超級舊派嘅菜式，麗湖香酥鴨，係我老公咧指明話佢一定要嗌嘅菜式。坊間比較少啦。點解啊？好麻煩啊！多啲工序啦，又要起肉啊，又要再整完之後要再炸。因為我哋今日有好多台灣朋友啦，原來喺台灣咧食芋頭只有超中意同埋超討厭，佢哋係冇中間嘅。好似我哋呢種就係有味食咯，係咪？哇！唔係我講㗎，係佢講㗎。哇！又嚟啦！每次一睇到消防鐘，又到下一道菜啦。請問可唔可以加白飯啊？梗係可以啦。3碗。我隻手靚到飛起啊！哇！隻手靚到飛起喎，點解唔係話我個樣靚到飛起嘅？當有人讚你，你隻手靚過你個樣，你係咩感受啊？飲杯先。點解佢會叫盤龍鱔咧？佢哋話原來就係因為佢個形狀好似個盤龍咁樣咧，佢攞去蒸啦，所以就叫盤龍鱔。其實實質上佢就係鰻魚啊、鱔魚咯，一定要多汁撈飯。我以前咧係從來都唔食鱔嘅，呢啲叫做母鱗魚咧，一食完一定會敏感。但係自從我嫁咗入去之後啦，老爺中意食啊，我哋作為新抱梗係食啦，而家成為我其中一道好中意食嘅舊派小菜。咦？佢聽唔到啊，我講多次先。喂，又蒸啦，都未開始第一啖。哇！蒸蛋最緊要咩？又係撈飯啦。哇，好香啊！
聽到啦，真係好香，我都想講呢句，好香嘅花雕味啦，同埋食落去調味唔會太重手啦。過年點解去爺爺嫲嫲屋企咧，一定會肥3斤咧？啲老人家煮嘢就好似咁啦，樣樣都好餸快。我都未見過佢剝蝦啊，佢肯剝一隻蝦，代表真係佢覺得好食先剝。食下飯咧，見到我哋個 friend 啊，佢就係全港最勁嘅菇菌俠。基本上全香港大部分嘅米芝蓮餐廳啊、5星級酒店咧，都係用緊佢嘅菇菌啊！我知道 Nelson 哥你睇緊我哋呢條片啊，隔風同你 say 個 hello。唱歌啦！你美妙邊個樣似銀河，奇異嘅人清新開朗。我美妙邊個故事之錯，最佳樂樂。呢位就係老闆娘啦，今日嘅老闆娘。你好，你好。如果彩虹村之後真係重建啦，你哋呢度有啲咩方向，會唔會重開啊？希望都會重開嘅，但係都要28年政府安排咗，睇下再同我繼續傾一傾，睇下點情況先，係啦。但係我哋真係好中意你呢度嘅氛圍，好溫馨樂融融。62年都係咁做啦，6月15號就係62週。但係好唔開心啊！你哋已經唔做蛇羹啦。蛇宴咧師傅退休啊，都係維持嗰個懷舊菜咯。多謝晒你！你見唔到老闆娘咧同我傾偈，一路都係攬住我條腰啊！我哋係好親切，好似翻咗屋企咧，同屋企人食飯咁樣。哇！超級舊派嘅懷舊菜式鴛鴦炒飯，你細個一定有食過一個鴛鴦炒飯。去茶樓食點心，食到最後會嗌個魚食嘅。點解要做太極宴嘅？鴛鴦啊咁，咁太極好睇啲啦。通常咧，以前細個咧去酒樓咧，大人就坐一台啦，小朋友就自己坐一台啦，即係有啲表兄弟姊妹啊，先執飽小朋友嘅肚咧，佢一定會嗌咗個鴛鴦飯先嘅。我嚟講呢個就係完美嘅代溝。細個冇食過，老闆可能聽到我講話咧，淨係得佢可以唱歌，其他人唱歌唔得啦。佢即刻話：你幾台有冇人唱歌啊？我話：佢啊。